確知道我間鋪頭嘅問題會喺邊啦，究竟我哋會有啲咩事需要處理啦，所以我每一個崗位，無論係我哋麵包，我哋有當我有6個流程咁樣咯，我每一個流程我都會有做嘅。清潔我都會去夜晚收鋪清潔，因為其實清潔都會遇到問題。例如咧有啲咩問題？因為譬如原來我哋個去水位做得唔係幾好嘅，係啦，咁呢個咧原來係喺個裝修上面咧，佢冇幫我哋考慮到呢一樣嘢。咁我又長咗知識啊，原來個去水位係唔可以長方形咁樣設計嘅。咁然後門面啦，門面係其實最困難嘅，因為門面係對客人。咁所以門面我都會有做，會去招呼唔同嘅人咯。咁所以我認為我希望俾到大家見到嘅係最後係唔係一個光環，係我俾到大家嘅一個嘅信任咯。但係都分翻開兩邊嚟睇咧，光環與我叫做一個壓力先算啦。光環嗰樣嘢咧，頭先你都所講啦，就係話一個明星去開一間鋪頭，自自然然喺宣傳上面都你唔使花好多錢。都應該有好多人會慕名而嚟，你幫你去做一啲宣傳。咁其實你一開始去營業嘅時候咧，你發唔發覺喺宣傳嗰方面其實都係有一個優勢或者一個幾方便嘅一個地方咧？又我記得我一開始係冇做宣傳，我係咁啱我有一個朋友佢將佢嚟咗我鋪頭時候擺咗上 Facebook。因為佢個 page 有太多人睇，然後就所有人都知道。咁所以如果你問我，覺得佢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宣傳，佢係一個好大嘅功勞啦。係有優勢在於係可以好快大家會知道咗呢一間鋪頭咯，係啦，好快會知道咯。咁但係亦都要去拿捏一樣嘢，就係太多咧，人哋會覺得好離。係啦，唔做咧又覺得佢而家發生緊咩事？咁所以呢一樣嘢其實我哋而家都拿捏緊，即係點樣去處理嘅。係點樣做到咧？因為有時譬如啲人或者你啲粉絲或者係一啲嘅即係忠實嘅一啲嘅買家，咁佢嚟到，喂，我覺得 OK 喎，冇味喎，我自然就會影一張相擺上去呢一個嘅社交平台。呢一樣嘢咧就我哋控制唔到嘅。我哋即係做人又好，做生意又好咧，有好多係一啲控制到嘅因素。控制到嘅因素就係你嗰個麵包嗰個嘅質地啊、質素嘅問題啦。控制唔到咧就係外界點樣睇你嘅。外界頭先所講啦，哇咁點樣平衡到咧？叫你喂影相，喂你唔好影啦，係我驚住會淪陷我間鋪頭。咁所以嗰度咧，你哋去自己傾嘅時候，點樣可以拿捏到咧？又呢個其實咧因為本身我係 artist 啦，其實我對於呢一樣嘢咧，我本身自己都會識得去處理，係啦。咁最主要我覺得。